哇！你睇下佢啄嘅時候咧，啄到成個玻璃窗係晒，淺射啊，簡直係哇！超大嘅燒鵝髀啊！佢個燒鵝皮啊，哇真係好香，好正。叉燒個皮真係好脆喎，即係佢有少少似燒肉嗰種。呢個真係我有史以嚟食過最靚嘅叉燒。傳說中喺廣州荔灣呢度咧有2間燒臘係最出名嘅，一間係陳仔，另一間就喺呢度啦。永興啊，僅此一家，絕無分店啊！開門時間就係呢個啦。我好好奇點解日日都排晒場，係咪真係食過翻尋味嗰啲咧？試過先知啊！嗰個好啊，唔該。幾好啊！叔叔可唔可以採訪下你啊？咁我咩啊？有冇食過呢間永興燒臘？我第一次嚟啫喎，人哋話細個幾廿年嗰間嘢做咗，啲鵝都自己養嘅話。你幾點過嚟㗎？我2點半過嚟㗎，白雲區嚟㗎，我等咗好耐啊。咁你而家幾號啊？第7啊。你打包嘅燒鵝西施幾靚？應該係個孫女嚟嘅， 3代人。即係你已經係孫女啦。係啊，你細個嗰陣時係咪呢個鐘數開㗎？佢冇咁規定，後期先有呢個規定。哦，咁你推薦咩部位啊？佢每樣嘢都好食，佢有佢嘅味道，哦，佢個獨特味道，其他嗰啲又做唔出。會唔會係你從細食到大啲情懷？我去過好多地方對比，真係有佢嘅自己嘅味道喺度。如果30號嘅話，等幾耐到咧？好難講啊！睇下前邊嗰啲哥哥買得多唔多咯。燒鵝應該有，但係腳翼就唔一定。哦，哇！你睇下佢啄嘅時候咧，啄到成個玻璃窗係晒，淺射啊，簡直係。呢度係可以郵寄嘅喎，原來。誒，到啦，誒，哎，見到你啦！要燒鵝下裝，髀咧斬大隻啲，但係咧唔好斬，我要成隻嚟，2隻喎，然之後攞條花叉。試埋個掌翼都好啊。啊！咁快啊！啱先個阿姨先話正，又冇機會食，下次再嚟。幾錢啊？200啦。咁啊，去邊度食啊？梗係手對。哎呀，某街邊啊，哇！超大嘅燒鵝髀啊！食個原味先。佢個燒鵝皮啊，哇真係好香，好正。覺得點啊？夠入味，而且咧皮咧佢係脆，但係佢脆得嚟咧，佢都係會有啲口感，有啲撕扯感咯。啊，佢真係下裝咧，佢啲脂肪夠啊。但係佢咧將啲肥啊已經整到好似啫喱咁啦，同啲瘦嘅結合埋一齊咧就非常之好啊！咁你點評下荔灣2間邊間好食？其實陳仔嘅味道咧都 OK 嘅，但係我感覺呢一間佢新鮮啲，唔知係買嘅時段嘅問題定係點？即係各有各嘅優點，不過咧你話缺點咧佢都有嘅，畢竟你話排隊，即係每日都係限量銷售。呢個下裝我都未試過嘅，飲個燒鵝汁，輕輕飲啲酸梅汁。加汁咧，其實係有少少酸酸甜甜嘅感覺，係開胃啲，食起身冇咁滯嘅。但係咧，我感覺你一開始食呢個燒鵝嘅時候，你就唔好加汁啦，你去感受佢嘅原汁原味先。飆到有少少滯嘅時候，再飲呢個酸梅汁。好，試埋啲叉燒啊！個皮真係好脆喎，即係佢唔係話特別硬脆嗰啲，佢係軟脆嘅。嗱，呢度係個皮，跟住有半肥瘦，好有層次感，食落去好香。但係佢嘅皮咧係好有存在感嘅，即係佢有少少似燒肉嗰種。呢個真係我有史以嚟食過最靚嘅叉燒。其實我已經滯啦，食咗1隻鵝髀，食咗2嚿叉燒，都已經係飽咗，應該係70成。今餐消費咧就係200蚊啊。OK，咁啊幫人哋清翻個場先嚇，走啦，收隊。